大家好，今日嚟試玩下呢隻 game 啦。咁有啲離線收益啦，最多係2個鐘。咁睇廣告可以有8倍收益，或者用50粒紅鑽石有16倍收益。咁我哋普通領取算啦，同埋做一做啲主線任務啦。佢呢度暫時冇中文版本，我哋用住英文版本先。咁呢隻遊戲類似放置經營類農場遊戲啦。商店咁有啲鈔票，仲有啲化肥。睇廣告可以領取10粒紅鑽石、紅寶石。咁仲有啲紅寶石嘅價錢表600粒15蚊港幣。咁睇廣告可以領取28000左右嘅鈔票啦。再睇廣告可以領取10粒紅寶石。成日唔夠鈔票先。呢度要18000。睇廣告可以玩一次呢個轉盤。咁我哋今日段片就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